哥哥，鐘叔今日過嚟話要包咗我哋個場。嚟，你飲茶。鐘叔，翻嚟啦！你過嚟同我講先啊嘛！哇，咁多人嘅，我做麻雀館咁耐啊，從來未試過俾人包場嘅。咩新玩法啊 ？Party room 係咪打牌？我陪你打。要打牌，我自己大把地方。我嚟咧係想同你商量一件事。哦，咁我過嚟旺角揾你啊嘛，點解要你老人家嚟到灣仔嘅啫？我驚約你唔到啊嘛。點會？我同你計過啦，你呢度咧22張台，大部分都係打50、100，其餘嗰啲100、200、200、400，最貴嗰一張都係500、1000啫嘛。我當你每一張台1個鐘頭打12鋪，咁呢張70萬嘅支票差唔多啦。唉，鐘叔，我大龍鳳邊有咁好生意啊？但係你錫我俾利是我啊，我多謝你啦。唔使客氣，我知道咧，你同我哋業界咧好少聚會，所以咧，我今日特登帶齊我哋麻雀公會幹事咧，就俾你認識下。各位啊，呢位咧就係發哥個仔司同九。大家好，喂，唔好意思啊，琴晚夜瞓隻眼腫晒。緊要啊！誒，自我介紹下。日日新麻雀館老朱，新樂麻雀館嘅阿龍，天寶麻雀館嘅樂少，長發麻雀館嘅炳權，誒，仲有呢兩位，你應該識㗎啦。佢哋嘅麻雀館都喺灣仔。基局波局梗係識啦，大四喜大發喺隔兩條街啫嘛。喂，久仰大名，係冇久仰大名。鐘叔成日同我哋講，你要學下大龍鳳啊！咁多年嚟都企得咁硬淨。好彩啫，好彩啫。啊啲50、100、100、200咁細，揾到食嘅咩？呢啲麻雀台應該喺晒博物館㗎啦，仲有人要打泥地？唔係啊嘛？我同你哋講過㗎啦，大龍鳳最值錢嘅咧，唔係點樣揾錢，最值錢咧就係點樣留住啲客。人客水流柴，你大家都知㗎，啲客唔會打死一個場㗎嘛。喺呢度唔同喎，求其問一個客，都起碼打咗6、7年啦。鐘叔真係好彩咋。你唔好咁謙啦，好嘅就要讚，好嘅就要學，你咪教下啲同業咯。幾十年啦，金融風暴又好，沙士又好，就算前幾年嘅新冠疫情都好，每個浪咧都打沉我哋幾間鋪頭喎。誒，唯有大龍鳳啊，夠實力，依然屹立不倒。鐘叔啊，你真係講嘢咁誇張嘅。我講真啊，我係大龍鳳死唔去，係因為好彩咋。可能啊，我死鬼老豆一路保佑呢間鋪頭仔啊，多謝阿老豆。所以我係大龍鳳咪撐到今時今日咯。我哋係街坊小店嚟㗎咋，同咁多位嗰啲大機構比冇得比㗎。鐘叔啊，你話想我同啲業界交流下，你想點交流？我哋打牌定去唱 K？交流咧，遲啲先講啦。我今日同啲幹事嚟咧，以表誠意，希望你答應我一個要求。唉，又嚟啦！鐘叔有咩吩咐？開聲啊！我要你大龍鳳正式加入我哋工會，成為我哋麻雀工會其中一名幹事。唔好同我講笑啦，鐘叔。嗱，我唔怕劏開個肚皮同你講，我哋大龍鳳啊，得個殼嘅就陰公，賺得幾多錢啫？全部用晒嚟養嗰班伙計咯。你哋個個咁多間鋪喺手，最唔賺錢嗰間啊，都賺得多過我大龍鳳啦。我啲咁嘅 small potato 入唔入工會都冇所謂啦。點會冇所謂啫？你大龍鳳都係攞正牌㗎，都係業界嘅一份子，加入工會好合理啫。嗱，你唔好唔記得啊！你阿爸係我哋麻雀工會嘅開山祖師，再講佢亦都係第一屆嘅主席啊！而家佢唔響度啦。啊！你係佢個仔，都應該子承父業啦。我又唔係叫你一出嚟就做主席，做住幹事先，同啲行家咧多啲溝通，冇咩？唔通你真係覺得你喺呢度做獨家村啊？哎呀，鐘叔，我呢啲挺人就係咁噶啦，做慣乞兒啊，懶做官。你唔好嬲我啊！
我咁多年都冇加入工會，唔係我唔尊重你，唔係我唔尊重我老豆啊，得一個原因嘅啫，我懶啊！咁多位同業，你哋全部轉晒電動台，哇！又靜音又打得快，咁加勢，點解我唔悶呢？唔係我練夠啊，係因為我懶啊！如果我啊有咁多位少少咁多嘅魄力，我大龍鳳就唔會仲係留喺灣仔啦，衝咗出宇宙添啊！鐘叔啊，我啲咁嘅無聊人，唔好話工會阻住你做嘢啦，你個好意我心領啦。當初我想入股你大龍鳳，你唔肯。今次我帶齊所有啲幹事，誠意邀請你入會，你又唔肯。你真係以為你老豆留翻呢間鋪俾你，你就可以食過世，乜都唔理，乜都唔管咩？唔係，但係我老豆教過我，佢話仔啊，冇咁大個頭，千祈唔好戴咁大頂帽啊！係咪咁講先，鐘叔？當年我同你阿爸創立麻雀工會，就係想平息業界之間嘅糾紛，唔好為咗搶客就做出頂爛市嘅情況。我打個比喻啊，如果阿基哥同阿波佢哋灣仔嘅鋪頭，從聽日開始好似李大龍一樣，淨係打1、200，而每一個入嚟打牌嘅客咧，封大利是俾佢哋。大家估下，大龍鳳啲街坊客仲會唔會留低啦？有利是派啊，梗係走啦。派利是喎，係人都嚟啦。我都嚟打。佢哋又冇同你簽合約，又冇打手指模，3日，最多3日，全部走晒。鐘叔你想威脅我啊？我都話打個比喻咯。不過如果真係發生嘅話咧，你唔使驚啊，鐘叔一定保障你嘅利益。哦，原來係咁嘅。嗱，鐘叔唔係逼你啊。如果你諗清楚改變主意嘅話咧，隨時嚟旺角揾我。好啊。點啊？見唔見到嗰個姓沈嘅女仔？見到佢上晝練完琴之後，就翻咗快餐店度開工。間快餐店咁啱就係司徒九開俾佢個妹。都幾靚女喎，睇落真係有幾分似阿九。再話時話，你老豆都走咁多年啦，鐘叔都冇踩入灣仔都算守承諾啊！不過真係估唔到啊，嚟到呢個年紀佢先話忍唔住。你見唔到佢嘅樣咋？好心佢啦，幾廿歲人都唔化嘅，錢又大把，又冇兒冇女喎。我係佢，我諗下點使錢好過啊！呢啲咪就係越老越執着咯。不過其實你有冇諗過咧？真係唔好同佢老人家對着幹嚇。嗱，如果佢真係要入灣仔開鋪，咁你咪俾佢開一間咯。嗱，如果佢真係想入股大龍鳳，你賣少少股份俾佢先。講嚟啊，點賣啊？大佬啊，我當初接手大龍鳳就係壓鬼住佢個位，而家攞到半個位，仲要讓翻俾佢啊！真係俾我老豆知道啊！佢激到喺個棺材度彈翻起身，攆住我條頸，攆死我啊！咁多年你老豆都化咗啦，你仲未化嘅？阿九啊，世界變咗㗎啦！你睇德皇啊，打緊1、2萬㗎，
每日揾緊成球嘢㗎。你係大龍鳳啦，你唔係有阿鐵幫你投資嘅話，哇！你真係靠嗰啲咁嘅街坊，死下一個死下一個，過多幾年揾鬼開台啊！你冇咩？收我中足錢啊！黐線！我同你咁多年老友，會做啲咁嘅嘢啊？就係咁多年兄弟，你先唔應該同我講呢啲。唉，我為咗大龍鳳老婆走埋啊！我度過㗎啦。如果冇人接手，大龍鳳就做到我司徒九釘過去嗰日為止。得，你當我冇講過。總之，如果鐘叔踩入灣仔嘅，我查下身份證咯嚇。